今日嘅早餐係食菜，仲有一個豬柳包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呢邊啲石屎琴日已經落好咗啦，之前未落好嗰陣時都拍過，而家可以行得㗎。呢啲材料成40公斤一包，條路仲要勁難行㗎咯，仲要行樓梯。不過自己要小心啲嘅，咁咪跌落去真係打嘢。一陣都搬好幾包啦。今日繼續出柱頭，咁就出好幾條啦。食飯啦，又返到呢個哥布林茶園。今日係食鴨同埋回鍋肉，仲有菜。12點啦，又要開工啦。咁晏晝就繼續出啦。其實都日日都差唔多做呢啲。隔離有師傅打緊大炮，震到我成個晏晝耳仔都就嚟爆開，一個圈都出完啦，咁就收工啦。